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呢睇下麥神玩 Minecraft 嗱，因為呢，我呢個版本嘅 Minecraft 呢又疏疏地啦，咁所以成搞到我 skin 成日都會變。呢上次仲係 Steve，今次又變咗 Alex 喎。係啦，其實呢，我啱啱就係拍咗少少片嘅，但係不過呢，我啊諗住校翻晒啲個音樂聲啦，諗住暫停一下我拍片軟件呢。點知呢，佢又同我搞咗全形屏，我又亦錄唔到，之後再撳翻一次呢，跳咗去我電腦桌面度啦。咁呢，就唔知發生咗咩事，所以呢，我又要重錄啦。今次我又刪咗個音樂嘅，咁呢，我話費事呢，就要聽嗰個咩爛鬼音樂啦，仲要好難聽啦。唉，啲音樂仲要又恐怖，真係都唔知咩事。Minecraft 嗰啲人研發嚟啲音樂咁恐怖，真係天光好。OK，等陣先，我睇一睇個難度，普通啦。嗱，咁如果今次大家見唔到怪都唔關我事㗎，我喺度掘嘢啫。傻咗傻咗傻咗。咁呢，我哋今日就會用一用呢個方式去掘一掘礦啦。咁可能就會中間有少少悶嘅，咁大家又忍受一下啦。咁樣呢，今集可能就係比較無聊少少噶啦，但係呢，好多嘢都比上次改善咗好多啦。咁呢，我今次就係我第二次拍片啦。咁呢，拍得個畫質可能都唔係幾好，得360pp。咁就大家就將就睇住先啦嚇。咁我註冊咗嗰個呢個軟件之後呢，我諗就應該可以清好多噶啦。係啦，話時話要睇下瞓得覺未？仲未瞓？幾點啊？幾點啊？我可唔可以瞓午覺啊？唉，我費事你啊！係咁先，我哋今日繼續生存喲。不過我好似就嚟咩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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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咪個窿嚟嘅？嚇死咩？原來未撈到，嚇死我！喂，咁黑嘅，係咪真係個窿嚟喎？喂，你係咪坑我啊？你係咪坑我啊？係咪疏疏地啊？而家我個畫質係咪有少少問題？疏疏地喎。下面就係個礦洞啦。話你睇下，都聽到蜘蛛聲啊。shift 一 shift 先，搞一及係哇蜘蛛大哥你唔好殺我啊！我 shift 先，睇下就撳唔撳到畫面，撳唔撳到畫面啊！撳唔撳到執一執。喂喂，你唔係連火把都要離我而去啊嘛？搞錯搞錯啊！坑我啊！你坑我啊！我話火把照啲距離好少，咁嘅疏疏地喎。嗱，我撳住 shift 嘅，我就諗住落去攻略先嘅。喂呀，我連蜘蛛都見到啦。hello 蜘蛛，hello 蜘蛛哥，你好啊蜘蛛哥，蜘蛛哥，唔好上嚟啊！哇，喪 B 仔過嚟，低能咩呢班人？我唔想死啊！我唔想英年早喪啊！各位觀眾，我哋就發現咗呢個洞穴啦。但係不過我又唔係幾夠膽落去嘅。我啲木頭喂喂，貓屎都縮埋嘛？你唔同我講，你而家唔係同我講貓屎都縮埋嘛？我試咗翻屋企瞓覺先啊！我要搞膠豬啊！我要搞膠豬啊！喂，仲未搞膠豬？月亮升起，喂，乜料啊？我唔係要合成啊！瞓覺。月亮出來，太陽出來了，太陽出來了。OK，我就呢可以嘗試去攻略嗰個洞穴嘅，不過有些少危險，同埋我有啲北北地。喂，蜘蛛哥，蜘蛛哥，好似聽
聽到啲骨頭碰撞嘅聲音，真係好危險咯！直覺話俾我聽，哎呀，撳住 shift 先啊！我唔想落街啊！我落咗街又要重玩噶啦，啊癲嘅！我就試一試啊，呢邊過一過落去先。嚇！OK 個，我撳住 shift 個，shift。撳到，唔夠手長，哎呀，真係激死！唔夠手長，放喺度得唔得啊？唔得，俾翻我，得，俾翻我得。我幾驚突然間爆嗰隻怪出嚟咧，咁我真係 GG 啊！喂，放唔放到啊？究竟放唔放到？唔夠手長。Alex 唔夠手長。Alex 唔夠。嚇！死我了！嚇死人啦！我希望唔好俾佢見到嘅情況之下，收翻個火把，好危險啊！各位觀眾，我而家有機會要冒住生命危險衝落去借我哋，我石膏就嚟爆啦，翻去整嗰隻先。雖然我唔係幾想冒呢個險出去打怪，整少木棍，整多少火把先啊！嗱，我話冇咁大膽嘅，我份人冇咁大膽嘅。咁樣呢，我哋就再整多少少木材先。咁呢，之後再整啲啦，之後再整少少嘅棍啦，然後再整啲火把。OK，攞少少炭做後備先，得啦，衝啊！我要確保係飽嘅，首先落去之前，我確保係飽嘅，好乞人憎啊！啲直接生物嘅聲。OK，我要第一時間就執少少嘅 shift。OK 喎。我石膏就嚟爆咯。哦，我真係唔應該講呢個嘢，又要翻上去整。唉，整定兩把啦。真係煩。得啦。OK 啦。整兩把後備喺度先，我唔想死啊！哎呀，啲怪嘅聲好核突啊！我想攻動，但係我又唔敢，有啲諷刺。我係撳住 shift 嘅，撳住啦，我得。哎呀，我諗喺呢度都幾安全嘅。哇！嚇死我咩？死佢！得佢！我想啄佢啊！做少少防護措施先。萬無一失，咁樣就萬無一失啦！插火把，插好。我再喺度插一插先。哇 ！Skeleton， 哇！笑有仔啊！好安全防護措施都打唔到，佢打我唔到。我可以嘗試一下去打佢。傻仔，打我唔到。